佢仲話係100% 棉質嘅喎，由30磅減到10磅，買多一 pad 俾個仔張床先，買2 pad。而家3磅啫，不如買張返屋企咯。Shelving unit 半價69啫喎，咁佢都平幾多喎？平一半喎，都幾實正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今集嚟到宜家家私 IKEA 嘅大減價已經開始咗啦，所以我今日特登嚟睇下有啲咩平嘅嘢。喺未講落去之前，請你哋記得訂閱我個頻道同埋俾個 like 支持下。一上到嚟就見到呢個兒童嘅擺設啦，呢個 walking chair 都好得意喎，好多公仔，8磅，15磅一張凳，成張都係話啲毛包住喎，個凳仔。呢邊仲有粉紅色啊！你哋話呢張凳係咪好 stylish 呢？不過冇平呢，要250磅。後邊呢張都幾靚喎，229。而家呢張凳有特價喎，原本80磅，而家60磅。呢啲可以晾腳，亦都有平，半價。呢張都平啦，呢張45磅減到25磅。你哋話呢張靚唔靚啊？呢張都幾靚，幾 stylish 喎。有啊，呢張睇下279減到150，你要睇呢啲黃色牌嗰啲啊。呢張梳化床都有特價，開出嚟就可以做梳化床啦。399減100磅，299。Shelving unit 半價邊一？哦，呢個69啫喎，咁佢都平幾多喎？平一半喎，都幾實正啦。啲腳係鐵嚟嘅，跟住呢個係木嚟嘅，黑色嘅又有喎。喂，呢個黑色仲靚喎，係咪啊？都係69磅啊，129減到69。呢張白色凳平20磅，而家79磅。呢幾張辦公室凳160減到149，而呢一張呢，就160減到125磅。抽油煙機都平喎，呢個抽油煙機減40磅，49磅啊，199減到150磅。呢度啲廚房嘅電器啊，亦都平喎，249減到179，係呢一個抽油煙機。呢邊好多焗爐做緊特價喎，好似呢啲不鏽鋼嘅350減到250。呢個399減到250磅。而呢一個429減到349，水龍頭都有特價，平50磅。佢話仲有 sensor， 係咪真係可以有感應嘅呢？成張食飯台由39磅，而家減到29磅，不過要有呢個而家嘅 family member 啦，即係可以自己申請嘅，咁就係29磅就一張細細嘅餐台啦。我而家做緊全部嘅餐台啊，只要係宜家會員就有85折啦。哇！啲杯好靚喎，好日本 style 啊！睇下啲碗幾多錢啊？一個碗12磅4隻碗仔。咁呢啲杯呢？杯就都係喎，12磅4隻，幾靚啊個花。呢張台本來119，而家95磅，係可以開出嚟嘅呢度。唔愛嗰陣時咧，又可以變一個4方形嘅台，可以打牌喎。
呢一張高嘅台，即係可以係咪好似做吧台咁啊？都有特價喎，199減到149，平50磅。呢個櫃桶都好抵喎，189減到99磅。而呢個隔離細啊，呢個床頭櫃49磅就有啦。我發覺今年呢個而家嘅 sale 都有幾多抵嘅嘢，而且平都平好多。呢個就係可以擺喺床尾又得啦，擺喺房又得，或者擺喺門口可以做鞋櫃啊。呢個95磅減到49磅都幾好喎，你睇可以咁樣掀開佢，咁入邊可以劈啲雜物落去啊，或者擺鞋，跟住上面可以坐人咯。呢個床頭櫃你哋又覺得點呢？白色嘅30磅，佢可以配埋呢一個一 set。99磅減到79磅，呢張床有平，就係床個 frame， 床架有平199減到149。細路仔嘅呢個。係啊，小朋友嘅。咁而呢個呢，呢個都係喎，呢個床可以褪出嚟變雙人嘅，係咪啊？睇下係喎，你睇下呢張好細啫，249平100磅。咁但係特別之處呢，佢話可以做 sofa， 亦都可以做單人床。但係可以呢度拉出嚟呢，就變雙人床都得喎。呢啲櫃桶都特價89磅減到65磅，有3層嘅。呢個就再大啲嘅，有5層，89磅。呢個呢，呢個直情打橫，即係上面可以擺電視啦。6個櫃桶嘅165減到129。哇！呢度都真係有好多貴特價喎。而呢個呢，減20磅，可以擺鞋嘅，呢個鞋櫃嚟嘅，79磅。哇！公仔都有特價，呢條蛇12磅減到8磅。好長好大條個大蟒蛇，呢啲 cushion 都有特價，15磅減到9磅，好 Q 坐。俾小朋友床仔單人嘅被袋同埋枕頭袋，呢啲15磅減到9磅啫喎。而樓下嗰層就有超多廚房用具特價。譬如呢啲鉸剪原本5磅，而家2磅就有一把啦。你哋中唔中意做 cupcake 㗎？cupcake 嘅呢啲杯、紙杯都特價1磅減到50p。哇！呢啲擺焗爐好重啊！哇！呢個好重，擺焗爐焗嘢一 set 呢個嘅碟12磅減到5磅咋。呢啲 cooling bag 啊，即係擺啲嘢飲啊、飲品類入去呢，佢可以令到佢 keep 住冷凍嘅。原價10磅，而家5磅。呢啲 standard 嘅飲水嘅水杯，屋企實有幾個守門口㗎啦，係咪？特價1磅25減到75p。你哋話呢隻碟靚唔靚啊？呢個都有特價喎。呢啲碟全部特價3磅減到2磅，好多款喎。呢啲大嘅，譬如栽芝士啊、火腿最啱㗎啦。6磅減到3磅半價，而呢啲呢亦都係全部半價喎。呢個本來4磅，而家2磅。呢啲碟仔呢就本來3磅，而家2磅。哇！你哋話抵唔抵？一 pack 4隻碟啊！哇，好重手啊！呢啲碟。而家7磅咋？呢個一 set 有24件嘅刀叉匙羹，原價29磅，而家15磅。
咦，呢個台布都幾靚喎，亦都有特價，145×240cm 都好大張喎，29磅減到15磅，啲質地好滑身。而家真係有好多廚房用品用具特價喎，好似呢個係水壺嚟嘅，有2.7 litre。呢個做特價19磅減到10磅，呢個細細地嘅，哇個 style 都幾靚喎，10磅減到6磅。呢啲椅墊亦都有平啊，9磅減到5磅，好似咁樣嘅，擺喺啲凳上邊呢，啲木凳上邊坐個坐墊，7磅減到5磅。cushion 都做緊特價，16磅減到9磅，睇下呢個幾靚。呢個都好平啊，睇下5磅減到2磅半，呢個中唔中意啊？嚟到床單啊，睇下先。呢隻枕頭袋加被袋15磅。而家10磅，睇下呢個花，呢個普通嘅灰色間條花紋啦，仲有呢度有好多，睇下全部都 sale 啊！快啲睇下先。呢隻係乜嘢呢？ Bedspread 都係啲床冚啦，55磅減到30磅。哇！呢啲好抵喎，好似全部半價呢隻。雙人嘅被袋再加雙人枕頭袋。20磅減到10磅咋，而呢一個呢，係單人嘅，呢個花中唔中意呢？格仔花，25磅減到15磅啊，真係好抵喎！睇下呢啲淨綠色嘅，10磅減到6磅係單人嘅，而呢一個呢，呢個都係單人，不過呢個花幾靚喎，我幾中意呢個花，睇下格仔嘅，呢個係雙人嘅。20磅減到12磅，氈都有特價，55磅減到30磅。我而家就諗住買呢一隻嘅240×220cm，即係因為我張床係 super king size 嘅，咁我諗呢個應該夠嘅，夠地嘅被袋，睇下30磅減到10磅咗，呢隻幾抵，而且個花都幾靚啊！我諗住買呢個啦。佢仲話係100% 棉質嘅喎，由30磅減到10磅，買多一 pad 俾個仔張床先，買2 pad。呢個都好靚，睇下呢個亦都係雙人床，睇下呢個花，你哋又中唔中意呢隻花？呢個係30磅減到18磅。呢個地氈特價喎，睇下地氈。哎呀，本來我諗住買呢張嘅，而家3磅啫，不如買一張返屋企咯。買2張先。嗱，後邊呢係呢啲防線嘅質地嚟嘅，咁佢嗰個 shape 呢好似係一個橢圓形嘅 shape， 幾得意。而家6磅減到3磅咋，真係好抵啊！呢啲啡色嘅都有特價。呢張幾多毛毛？22磅減到12磅。呢個亦都做特價，原本8磅，而家4磅，即係佢係可以擺你啲櫃桶呢，好似呢啲咁啊。咁你變咗係擺櫃桶入邊就有2格，咁一個大櫃桶你擺咗佢，俾你易分類啲嘢咯。呢個紙盒都有特價，係咪紙盒嚟㗎？係啊。硬卡紙嘅盒，原價7磅，而家3磅，連埋個蓋嘅。佢有啲燈罩都做緊特價，好似呢個，哇，平10磅。你哋中唔中意呢啲大地氈嘅？好似嗰啲中東 style 嘅大地氈啊！呢張好平喎，149減到89，平好多喎。睇下啲圖案，似唔似個地圖啊？
哇！呢張499減到250，好大張嘅地氈。仲有呢個呢？呢邊199減到119，係點樣樣？哦，呢張，哇！呢張都，哇！呢張幾靚喎！你睇下個花，幾靚可？上面係三角形，呢度就橢圓形。鏡有特價，呢個9磅啫，可以掛喺廁所。睇下呢啲一 set 幾靚，貼喺埲牆度，5磅咋。嚟到呢個部門咁香，就知道係賣蠟燭、蠟燭 holder hold 蠟燭嘅，1.5磅，而家1磅。而呢啲呢，4磅減到2磅。好多好香嘅蠟燭啊！呢啲一 pack 有30個嘅蠟燭仔，你睇下呢啲係雲呢拿味嚟嘅，都有特價喎，2磅半減到1磅半咋？呢個紅色嘅一 pack 30個，2磅半減到1磅半，平1磅。總括嚟講，我覺得今次嘅宜家大減價都有啲幾抵嘅嘢，我今日都有啲收穫。多謝收睇，如果你哋未訂閱，請你哋訂閱、點讚、留言同埋分享呢條片俾朋友睇啊！